好難講，我好少做評判，因為咩咧？來吧！哎呀，講鬼咯！你咁樣一嗌，全世界嗰啲人聽我唱歌唔係睇我塊面，睇咗去第二度啊！係咪未食晚餐咧？唔好嫌我已經好耐冇做麻奶媽啦。嗱，其實真係今晚幾難比分嘅，因為有80前80後。其實80前唱歌同80後唱歌咧，完全唔同風格嘅。嗱，打個比喻咧，有首歌梅艷芳嘅，其實我以前成日模仿都係模仿呢一集徐小鳳啊、梅艷芳，嗰啲容易模仿。其實我模仿係純粹係搞笑，唱歌最緊要有自己嘅風格。以前咪有一首《夢伴》，有冇聽過啊？煤氣燈不禁映照間，但係而家新一代咧唔係咁唱㗎。新一代嘅唱法咧就將佢放慢版嚟唱。除咗放慢版之外咧，佢哋嗰啲感情嘅抒發同以前嗰啲咧係唔同㗎。頭先我唱嗰兩句俾你聽咧，就係以前梅艷芳嗰啲煤氣燈不禁熱，嗰個版係快嘅。但係而家呢個咧將佢放慢咗咧，個感情完全係唔同嘅。唱一次俾你聽啊，唔該。嘗盡了失意的無將，一切都退卻，再到這風中。